係啊，但係佢落喺下面啊嘛。但係譬如好似Concert Grand 嗰只咧，咁佢冇分連住，開㗎，冇佢冇連住嗰個木咧，咁就可可以咯自。己 fix，係啊，即係都唔係自己 fix 嘅，起碼維修有人啲咯，可以整到係啊，咯。維修嗰啲。因為呢啲咧，佢話有個木板咧，佢車唔到啊。嗯，嗰啲手抽位設計都真係幾好。咩環境啊？幫唔幫你啊？唔望住睇波，呢個眼做，你淨係做呢大堂啊嘛？唔係做廁所，廁所同埋呢大堂咧？呢大堂但係冇做。冇做啊？我哋第一期嗰陣時就包好撚到嘢，4棟樓全部包撚晒。仲要投出嚟。第3期咧就冇做咁多，淨係做一棟樓。廁所好做啊！你淨係做櫃啫。做間隔咯，呢啲間隔都係間隔係。唔係用嗰啲。貴好少嘅嘢啊，咁咪間隔都成50行㗎，50有㗎。即係佢唔係做飾面㗎，哦，夾鐵通做飾面。我以為係用嗰啲 partition 嗰啲。唔會高級㗎，我哋做啲高級嘢。拍啲相嗰啲公廁嘅啫。啊，高級啊，太高房咁樣有錢。人哋科水又好，團隊又大，嗌到兩到人㗎，屬邊有人啊？阿 Vicky 喺嗰度㗎嘛？邊有人啊？佢哋都唔係話屌你咩攬死一個啊，都成個團隊成個寫字樓屌你咩幾撚大啊！即係佢哋自己搭個架步話10幾20人喺入邊，台都成20幾架，都幾張。冇啊，因為我哋第一期做緊完咧，所有都係我